Let's go on a hike. 我哋一齊去行山啦。A bilingual children's book written in Cantonese, Yuping, and English. Available on Amazon.com. When you hear this sound, that's your cue to turn the page. 小朋友，如果你聽到呢一個聲音，請揭下一頁。Okay, let's begin the story. 今日好好天喎，不如我哋一齊去行山啦。喺外面曬下太陽，你一定會鍾意㗎。我哋着咗呢對行山鞋就可以行得舒服啲，仲要喺面珠燈搽夠防曬，保護你嘅皮膚啊！哎呀，差啲唔記得添，你可唔可以戴頂帽畀我啊？外面太陽好猛，戴返頂帽就最好啦。我哋到咗啦，呢度好靚啊！我哋而家去邊度探險好呢？地圖上面有條河喎，我哋一齊去河邊啦！咁有咩好玩喎？嗰度得啲樹同泥咋嘛？爸爸，我好熱啊，對腳仲開始痛添。跟貼啲我，你就會明㗎啦。我準備咗樣小工具幫你睇清楚啲㗎。哦，係望遠鏡啊！唔該晒爸爸，真係好方便啊！真係望到好遠啊！好遠嘅樹林都睇得好清楚啊！你睇下，有條好靚嘅羽毛啊！係好罕見嘅寶藍色㗎。阿琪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就喺呢度呢。呢個望遠鏡好犀利啊，真係好勁啊！睇下嗰棵樹上面有隻藍色嘅雀仔，佢喺度築緊巢啊！到咗小白兔洗白白嘅時間啦，佢好鍾意乾淨㗎，毛神神咁，係我見過最得意嘅兔仔啊！我哋慢慢行近少少，哎呀，我哋嚇親佢啦！我哋數一數年輪，就可以知道呢棵樹幾多歲㗎啦。望下啲螞蟻，佢哋排成一行，一隻跟一隻咁返屋企，將食物帶俾地底深處嘅屋企人。有啲仲孭住樹葉添，佢哋細細隻，好大力㗎，佢哋可以拎起比自己大10倍嘅嘢添。你睇，係隻扎扎跳嘅松鼠啊！佢塊面珠燈入面仲塞滿咗食物添。阿琪，唔好追住佢啊！喂，停低，返過嚟。媽咪，我見到個大路牌，上面寫住轉右，係去河邊嘅路啊！我哋就到啦。我哋到咗啦，可以盡情咁玩啦。太陽底下玩嘅時間真係過得好快，陽光照到河上面嘅荷葉閃靈靈，我見到有隻青 BB 嘅青蛙坐咗喺上面添啊！嘿，我搵到啲扁嘅石仔，用嚟片石仔就啱晒啦。望住佢哋喺上面跳跳下，呢塊跳到3下。
好啦，夠鐘返去啦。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我見到日落嘅天空係橙色同粉紅色㗎。我哋嚟緊會有更加多嘅機會去㗎，但而家我哋係時候返屋企準備瞓覺啦。